最近又出咗另一個報道啦，就係我喺 Rosewood 食飯嗰陣時俾人偷拍咗。你哋啲新聞標題唔好再呃人啦！你幫一個男人生咗4個仔，一齊咗10年，重點係極度進取，唔好玩啊！嗰件衫係我做完瑜伽190幾蚊淘寶買嘅，係唔啱 size 嘅啫。OK， 單純係我身材好咧，做出嚟個效果好，係完全冇一個意欲去 P 佢嘅，因為我已經同佢太多年。同埋嗰一日咧，我係幫我個仔買一個可以調校高度嘅書台啊！我就純粹喺 Rosewood 食嘢，唔好講到我好似嗰啲咩極度進取小三。你哋啲標題真係呃人㗎，大佬啊，得唔得啊？唔好咁假啦！呢個 moment 我已經35歲，我唔得閒再 P 任何人，我淨係想我銀行戶口多啲錢㗎咋，就係咁簡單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哋有啲偷拍咧，係咪賺500蚊定1000蚊？不如你直接 send 俾我啊！唔該，1000幾百蚊嘅圖 send 俾我啦。你 Instagram 直接 send 俾我，我俾錢你。你 P 我先俾我啲記者出圖，因為嗰一日啊，我又冇化妝啊。見過真人嘅人都知道我個樣咧靚到好似天使咁啦，就魔鬼咁嘅身材，所以咧就好介意你哋影到我咁衰嘅。其實我唔介意你影我，亦都唔介意你 send 啲圖俾記者，但係我好介意我自己個樣影到咁啊。然後啲網民下邊又可以留言啊，咁樣衰啊！唔該，你望下你個真人先。同我咧係爭7900萬里啊！所有人見到我真人都覺得我超靚咯，好唔好啊？隻腳係逆天啊，起碼有100寸，個樣啊直頭靚過全香港所有嘅明星，只係單純我唔上鏡嘅啫。多謝。